迎嚟到高高英呢個 channel。見到今日陽光普照，心情都特別好。第一件事去搵個靚早餐食下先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去今日嘅目的地。第一站係五稜郭，車程大概要20分鐘左右。我哋呢家見到嘅五稜郭塔係第2代嚟嘅，第1代係建於1964年，因為當時有高度限制，所以塔高只有45米。由於唔夠高嘅關係，當時就算去到塔頂望落去五稜郭公園，都唔能夠睇到全貌。後來高度限制放寬咗，就喺2006年起咗而家呢一棟第2代嘅五稜郭塔，而塔嘅高度就有98米，足足高過第1代嘅1倍有多，可以清楚睇到公園嘅全貌。郭建於1864年，係日本第一座西式設計嘅城閣，係一個集政治、外交、防衛於一身嘅重要據點。但係喺4年後，即係1868年，當時嘅明治新軍要推翻德川幕府，就喺呢度展開咗日本國內最後一場嘅內戰，就係好著名嘅箱館戰爭。而去到1914年，呢度先被規劃成市民公園，開放俾公眾。公園裏面大約有1600棵嘅櫻花，而大部分嘅品種都係染井吉野櫻。而呢度一年4季都各有特色，就算嚟多幾次，應該都唔會厭。終於見到100名城嘅印仔，吸完印之後，我哋再慢慢欣賞呢度嘅櫻花。
離開咗五稜郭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函館山睇夜景。目前為止，函館山係我見過最靚嘅夜景。睇咗一陣，我就落咗去呢一間 Jennifer 餐廳，我就嗌咗呢一個黑毛和牛套餐，非常之好食。仲一邊可以睇住咁靚嘅夜景，真係唔捨得走。由函館山返落嚟要行10分鐘，出返去大路搭電車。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啊，谢谢。